嗨，大家好嘛，又係久違嘅旅行片啦。今次咧就同我嘅 best friend 兩個女仔一齊飛台中4日3夜。Let's go！終於都落咗巴士啦，搭咗70分鐘嘅巴士。為咗慳錢，可以去到幾盡呢？前面呢間呢，好近台中車站咯，本身都有諗過 book 呢一間，應該喺呢度啦。我諗應該就係呢個位啦，我相信。哦，喂，안녕！終於我哋都會合咗啦，跟住就即刻一齊搭巴士去第一個景點龍貓。開心！見到啦，3E，見到啦，你睇下先。呢個好中意龍貓嘅人指定嘅景點啊，龍貓咖啡 ，OK 喎。Let's go！ 好，我哋而家入去打卡。係，我哋今日呢個景點咧，你準備咗啲 dress code 嘅東西。首先有件衫啦，跟住你嘅耳環啦，之後仲有呢堆物品啦，同埋有你隻襪啦。我想我哋已經打完卡之前，咁樣，我冇死，我哋揀咗士多啤梨同埋伯爵奶茶味啊！好，嚟啦！伯爵奶茶 ，OK。食咗隻龍貓耳啊！落雨啊！我哋而家第2站拉拿婆商場，呢度就係拉拿婆啦。呢個幾靚喎！因為咧出面落緊雨啊，所以咧我哋就轉咗嚟呢個商場行街。咁咧就係拉拿婆啦。依家咧我就喺北館3樓，咁咧就有呢一間專賣龍貓或者咩共和國啦，總之就係呢個咩共和國啦。咁啊傑斯咧就喺入邊俾錢啦，要買嘢啦，耶！7點50分，我哋而家食晚餐啦，揾咗一間咧食鰻魚嘅地方，影唔到啊！鰻啊，呢間嘢叫做大江湖丁鰻屋啊，呢間嘢叫做食鰻魚飯。你食得㗎啦？係鰻魚、五花豬，係介紹得好好。呢度咧唔知係咩？
配菜同配菜。OK。我嘅松露風啊，真係好松露啊！個味真係好松露啊，好肚餓啊！松露風，聞到甜香嘅松露味啦，快啲食啦！你先吉爆隻頭先，哇！你見唔見到啊？跟住之後咧就食啦，之後吉少少牛，哇！黑色嗰啲就係松露喎，好勁喎！我食啦。如何？時間關係已經連個兜都清乾淨晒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嗰個安格斯嗰個松露啊，Oh my god！擺落個口度嗰個澎湃嘅口感。我哋依家購物完啦，夜晚10點鐘返酒店 check in。今次咧就係住呢間啦，葉綠宿茶閣旅。一整日嘅行程啊結束，依家先至去 check in， 先至去睇下咧我哋嗰間酒店房嘅感覺係點樣。我哋要買呢個柯南啊，柯南雪條啊，開嚟睇下先。據說係水蜜桃味嘅，據說。成功買咗柯南雪條啦，到底係咩味嘅咧？真相只有一個。好似飲醉酒咁樣。黑色嘅雪條，同埋傳説中佢支棍係有個唔同嘅公仔。係據說呢個人係話想 keep 住支棍咯，係要洗乾淨佢之後 keep 住拎翻香港。好成功啊！我哋第一天咧冇買到廢水，但係買一支2.2 L 嘅大水。我哋真係好健康啊！好似係靠右啊，下一陣。OK， 翻到去房再講啦。いただきます。いただきます係咩事？我唔客氣啦。乜你個？啊有一級喺度，係喎。OK， 哦 OK 啊，有人睇晒。好。好，入咗嚟啦。好啊，簡潔啦。2張床。我中意佢係木地板咯，唔中意地氈地。OK 啊，好寬落嘅床頭櫃，之後你一張好大嘅台，但係得一張凳，得一張凳。你起碼坐梳化。哦，呢個有道理喎。好啊，就咁咯。廁所乾濕分離嘅，好多嘢又拎住個雪條同埋支水喺度拍片，旗杆啦。OK 啊，好簡潔啊，乾濕分離啊，乜都有啊，雪櫃，衣櫃喺晒度。我哋 check in 咗啦，Yo！ 依家咧我哋就會試食呢個柯南雪條，奶一人一支，開啦，坐喺床邊，哇，好冰好冰。嗱，唔好食嘅話咧，我會放棄嘅，好啦。哇！真係好黑啊！俾大家睇下，真係好黑，好黑，黑到密濕咁啊！好黑，好黑，嚟啦，食啦喎！1 2 3，土味係咪？好似真係土味。聽朝咧，我哋就會好早出發啦。聽日嘅行程相當緊湊，亦都有好多好重點嘅行程啊！就係要